個世界上有勁多黐線，突然之間捉到你，跟住同你展開一個 battle。好，大家好啦，我係游明。咁今日咧同大家講最近咧喺歐美比較 hit 嘅呢個 Karen 事件啦。咁咧佢就係棒球賽入面發生嘅一件小事啦，就係棒球手 Harrison Bader 佢打出一個全壘打，粒波就飛咗去觀眾席啦。咁其中一個球迷執到粒波之後咧，就將粒波俾咗佢個仔。咁呢個時候咧，竟然出現咗一位叫 Karen 嘅女人咧，衝過去咧就聲稱話粒波咧係跌咗喺佢個位度，係屬於佢嘅，就話呢個阿爸咧係搶走佢粒波。咁咧大家都對呢件事咧非常之嬲啦，因為覺得你點解可以唔讓一個小朋友俾佢去攞呢個紀念品？其實我係非常之認同咧執到粒波嘅呢個球迷，咁即係呢個阿爸啦，佢對於呢個 Karen 嘅反應。呢個阿爸咧其實佢係冇再同呢個女人糾纏落去嘅，佢係將呢一粒波咧送咗俾呢一個 Karen。咁呢件事嘅結尾係溫暖噶啦，因為最後咧球團係另外送咗其他紀念品同埋球員親筆簽名嘅棒球俾呢個小朋友啦。咁但係現實之中未必一定會有咁圓滿嘅結局噶嘛。咁但係點解我都覺得呢一個爸爸嘅做法係啱嘅咧？其實咧我就係想講嘅係咧，呢個世界上有勁多黐線，我唔知我咁樣講會唔會引起公憤啦，但係我覺得應該冇咁多黐線會睇我嘅。我唔明點解呢個世界上有咁多人咧係中意 escalate 啲事情嘅。我覺得佢哋純粹真係心地差咯。咁我哋喺街上面有時都會遇到呢啲人噶嘛，即係可能喺地鐵上面同你爭位坐，又或者佢某一啲嘢捉住你，約住你唔放你走。咁其實咧，我覺得最好嘅做法咧都係即刻讓俾佢，即係俗語有話咧，退一步海闊天空啊嘛。咁其實你個退讓咧，其實唔係代表你懦弱，都唔係代表你輸咗，而係話呢一個人佢會浪費你嘅精力同埋浪費你嘅時間。你同佢糾纏落去咧，你一定會係搞到自己身心疲倦。如果你真係留喺嗰度同佢嘈咧，你就會浪費咗非常之多嘅時間，因為呢啲人係會死咬住你唔放嘅。你正常人咧係冇佢哋咁黐線嘅，你唔會用咁多時間同人爭執一件事情。所以咧，正常人係輸硬，你係唔會救啲黐線嘅你。與其話係退讓，我會話係其實你係繞過咗呢個人，你係兜過咗佢，令到自己避開咗一個障礙咯。我諗大家喺日常之中都好難避免一啲黐線嘅人突然之間捉到你，跟住同你展開一個 battle 咁樣。咁呢個情況底下咧，就當佢真係一個 NPC 咁樣咯，因為你係唔小心觸發咗 NPC 對話啊嘛。咁你正常應該會做啲乜嘢啊？就係 skip 晒啲對話去啊嘛。所以喺現實之中都一樣，你就咁快啲 skip 晒啲對話。如果唔係咧，你又接咗一個唔知咩麻煩嘢要搞噶啦。唔知大家遇到呢啲 Karen 嘅時候，會唔會同佢哋正面衝突咧？咁啊喺我角度嚟講咧，就算你唔正面衝突咧，都唔代表你係懦弱嘅。你反而咧唔同佢糾纏落去咧，就已經係一個聰明嘅做法咯。咁今日條片就去到呢度啦。咁如果中意嘅話咧，就可以 like 啊。如果想舉報你身邊嘅 Karen 嘅話，就可以 comment 啦。係咁多先啦。